好，我係卓瑩。今日我會分享嘅故事就係今天大便。大家好，我係大便博士。你哋有冇睇過自己嘅大便呢？原來啊，種種嘅大便都有唔同嘅樣、唔同嘅顏色同埋唔同嘅大細。哇！你睇呢條幾長？琴日啊，我先睇過一個人嘅大便啫。你哋睇下，你哋估下呢一個係咩大便？冇錯啦，就係好大便。如果啊，你哋食好多凍嘢嘅話，同埋飲好多汽水嘅話咧，你哋就會屙稀大便噶啦。如果啊，你哋冇咬好啲嘢食，就咁吞落肚嘅話，你哋就會屙軟大便，而且啊仲會好臭添㗎。如果你成日食好多蔬菜，咁你就會屙到好大便。你睇下，佢屙緊啲咩啊？佢係硬大便啊！硬大便好難屙㗎，仲可能啊會好痛添。你睇，種種大便都有唔同嘅樣，同埋唔同嘅顏色。呢個就係稀大便，呢個係軟大便，呢個就係好大便，呢個就係硬大便啊！其實點解我哋會屙大便嘅呢？原來係我哋飲食會產生大便出嚟，每個人都會㗎。你哋睇下，佢啊連屙大便都飲茶，唔知我會屙咩？原來係軟大便，係就屙稀大便，去屙好大便。你睇下，全世界嘅人都會去廁所㗎。你哋揾唔揾到聖誕老人呢？冇錯啦，就係喺最底底嘅角落頭。原來啊，連佢都會屙㗎。唔知天父會唔會呢？但係呢度冇指出嚟俾我哋睇喎。當我啊要去廁所嘅時候，我就會舉手同老師講㗎啦。老師啊，我想去廁所啊，咁我就可以去廁所㗎啦。唔知今日我會屙咩大便呢？軟大便、好大便、稀大便定係硬大便啊？個個人啊都會屙大便㗎。原來啊，種種食物都會令到我哋屙唔同嘅大便。如果你食得西瓜多嘅話，你就會屙呢條大便；食蔬菜嘅話咧，你就會屙好大便；唔食蔬菜嘅話咧，就會好唔舒服噶啦，而且就會屙硬大便添。今日小美去咗廁所屙大便嘅時候，佢竟然冇沖廁啊，仲冇冚廁所板添。啲大便就話啦：喂，沖廁啊！記住啊，你哋每一次
去完洗手間嘅時候都要沖廁同埋洗手，記住要用梘液啊！如果你哋鍾意我呢本故事書嘅話，你就記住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，拜拜。